渣啊你！假咋？喂，你唔好走開㗎 Aiden 啊 ！Aiden，佢睇到呢邊笑啊，走咗去。小朋友原來掛住 B B 仲多好掛。佢掛住 B B 啊！邊度少少攞個 B B 掛住 B B。佢話我要睇下 B B 啊！Aiden 又咪睇下佢就好啦，過嚟啦，B B 瞓覺啊 ！B B 瞓咗覺，唔好搞啊 Aiden，B B 瞓覺啊！哥哥頭仆仆咁。唔好整 B B 啊 Aiden，去媽咪度啦，去媽咪度啦， Aiden 瞓覺。Aiden Elmo 喺度等你啊！去媽咪度啦。 Elmo 啊，俾啲大家啊！佢話嚟緊啦，嚟緊啦。嗱嚟啦，開一開。佢中意 B B 多啲好似。係你送咗 B B 俾佢啊！喂打都唔要啦，又掛多啲喎。你問佢中意邊樣，我諗佢中意邊。係啊。佢選咩啊 ？B B 喎。唔好咁大力唔好咁大力啊！嚇親 B B 啊！你 B B。已經未醒啊！係啊，唔好掂 B B Aiden。Aiden 呢個啊 Aiden。媽咪又叫佢啦，佢又好忙啊，又要去啦。過嚟啦，Elmo 啦，Elmo。Elmo 你開先啦。哇，開嚟睇下，媽咪幫佢開啦，佢都唔知咩嚟嘅。冇走，你冇走。佢唔知係咩嚟㗎，你唔開。咩嚟㗎？哇！你過嚟，我計劃，會咁樣㗎。咩嘢嚟㗎？你會撳呢度嘅。咦 Elmo 嚟嘅？有聲啊！嗱，呢呢個靚過 Elmo Life 啊！呢個係 Elmo 咩嚟你㗎？嗰啲毛咧，綠酸嘅毛啊！我諗佢可以攬人瞓覺喎。唔係啊！我琴日咧買 Elmo Life 啊，個 Elmo Life 講咗成日開刀嘢。萬刀啊！ Elmo Life 即係 Tickle Me Elmo 係咪差唔多啊？